我就嚟到呢個新發商業中心嘅第咩牛扒度食嘢啦。咁啊上一樓，咁佢今日嘅午餐咧就係黑椒牛仔扒，79蚊就包嘢飲啦，同埋湯啦。我哋今日嚟到第咩牛扒啊嘛，叫咗個午餐嘅鑊仔牛柳，一嚟上嚟幾多錢？好正，79蚊，係包嘢飲包湯。佢有兩塊，一塊厚啲，一塊薄啲。我覺得都係薄嘅，兩塊都係薄。咁啊，79蚊有兩塊，其實都幾抵食。仲有啲薯條啊，呢個叫車厘茄，同埋有啲豆豆啦，豆豆，三色豆。兩塊先，佢都係兩塊，真係兩塊。咁細塊嘅呢個，唔係一碟飯，我覺得3塊啊你。係咯。你嘅料，呢一嚿睇下先，好腍啊！佢呢個粉仔流嚟。加個白飯，加5蚊啊！魚蛋魷魚咧，佢就只收現金㗎咋。咁我哋咧而家食完啦，咁就喺呢個攤下俾錢咯。佢哋就係咁大。